唔知啊，就係梗係啦。佢每一樣嘢就係話要吊住你一個人乜嘢，冇任何一個援手，冇任何一樣嘢。係啊，嗰個情況底下，我講埋晒啲咁嘅嘢啊嘛，係人都知道㗎啦。咁你好簡單一樣嘢，係啊，呢個大火入邊，點解佢會俾翻5萬蚊佢啊？點解佢會俾佢住嘅地方？咁其實已經話咗俾你聽一樣嘢，你冇呢兩個條件嘅時候，你必死無疑。係啊，咁好似好簡單一樣嘢啫嘛。佢每日咧夜晚就偷晒我身上所有嘅嘢，我照直咁講咪照直咁講晒呢啲咁嘅嘢出嚟咯。係啊，咁好簡單一樣嘢啦，佢唔需要俾任何一樣嘢出嚟嘅嚇。呢個世界邊有一個咁嘅地方，邊有一啲咁嘅嘢嘅啫嚇。係啊，總言之嗰啲公帑就係佢嘅，所有都係佢嘅，佢話事嘅。係啊，我都話俾你聽，我話俾你聽，我要全世界都知道啊，全中國全世界都知道晒呢樣咁嘅嘢。佢為咗塑造學咧，嗰啲咁嘅嘢咧，係咪啊？就量度呢啲咁嘅嘢，要限制你去做乜嘢嘢，唔做乜嘢嘢喺裏頭嗰啲咁嘅嘢，可以產生嗰啲因果關係，唔准你同任何一個人講嘢。點解啊？哇！佢害到你咁樣樣，仲要你同俾任何一個人講嘢？你唔好叫佢自己去試，你好似好簡單一樣嘢，佢自己佢話嘅啫嘛，全部都係。佢話嗰啲嘢容乜易啫？講真，你中國嘢，一日派1萬個人落嚟，逐個圍，咁佢有錢噶嘛？佢有乜嘢？佢行動噶嘛？佢要喐噶嘛？佢要 movement 噶嘛？你咪只用翻呢種方法喺裏頭咯。好簡單，個原理非常之簡單，簡單得一樣。佢個 list， 佢行去邊度有邊嚟淋佢水，好似好簡單。第二淋佢污水，跟住然之後第二步佢會做啲乜嘢？摸住佢每一個步驟，用10個200個人，好似好簡單威脅做所有入邊嘅嘢。嚇！然之後你咪話俾你，我全部都咩啊？嚇！我都已經講過好多次啦，每日夜晚嘅時候就係入我屋企嗰度偷取晒我身上所有嗰啲嘢，我同佢係一模一樣㗎，但係1蚊都唔會有。點解你要俾？點解你要俾幾萬蚊佢啊？咁點解你要俾佢住啊？因為佢知道你要令你必死無疑嘅方式係乜嘢啫？講真，佢用呢個方法啊，都唔知殺過香港幾多人啊！